咁樣呢首摸魚兒更能消幾番風雨。匆匆春又歸去，惜春常怕花開早，何況落紅無數。春且住見雪道，天涯芳草無歸路。願春不如算只有殷勤，話念諸國盡日夜飛絮。長門事準而佳期有誤，峨眉曾有人道，千金縱買相如負。覓覓此情誰訴？君莫慕，君不見，玉環飛燕皆塵土。閒愁政府，休去以危難。斜陽正在，煙柳斷腸處。更能消幾番風雨，嗰啲花仲能夠抵擋得住幾多次風雨，就會落晒呢。匆匆春又歸去，好快春天又過去咗啦。惜春嘅人，惜春常怕花開早啊！嗰啲花開得早，咁你咧就已經驚噶咯，因為咧開得早，佢咧就會落得早。嗱，呢啲咧就係現代人好難體會嘅一樣嘢嚟嘅。點解以前啲人咧成日咧都係對於春天啊，對於青春啊係咁緊張，即係咁多哀愁？因為佢哋條命好短，條命好短。我哋睇《紅樓夢》，10幾歲死嘅人咧係好多，即係咁樣去到即係最遲去到20世紀初年咧，即係全個人類平均壽命都得30幾40歲嘅啫嘛，即係咁樣。咁即係好嗰個生命非常無常嘅。以前即係未曾發明對抗性醫療咧，即係一下就瓜咗噶啦，即係咁樣。即係因為冇抗生素啊，未有抗生素之前咧，其實嗰啲醫藥咧係較壯彩嘅啫。所以惜春常怕花開早，何況落紅無數。何況已經落到周地係晒花，你嘅感慨咪更加深啦。春且住見雪道，天涯芳草無歸路。嗰個天涯芳草究竟喺呢度錄完之後又去咗邊度咧？即係無歸路。願春不遇，但係我問春天，春天唔會答我。算只有殷勤，就算我點樣去殷勤去問候佢，春天即係呢一個時間係永遠唔會俾佢答覆你。無歸願春不算只有殷勤，華年諸國盡日夜飛絮。喺嗰啲華年諸國入邊終於咧都結晒蜘蛛網嘅，終於係長門事準而佳期有誤啊！呢一個咧就出自呢個皇后啦，即係呢一個漢武帝嘅皇后啦。係啊，呢一個陳阿嬌啊嘛，即係呢一個細個嗰時咧，漢武帝咧就係見過佢呢個表姐嚟嘅，係大過佢嘅。咁佢嗰個公主啊，嗰個長公主咧就係好得呢一個，即係呢一個好得景帝嘅寵愛嘅，就係同埋好得景帝嘅阿媽嘅寵愛嘅，就係好大影響力嘅。咁咧就曾經想將呢一個就問佢，喂，你好中意阿嬌，你第時點樣對佢啊？願將金屋住阿嬌，即係金屋藏嬌嘅古仔係咁嚟。但係我而家金屋嚟裝嬌住佢。咁咧結果咧呢一個。呢一個景帝啊，本來已經立咗個皇后啊，佢個大仔咧，嗰個公主咧就想將佢呢一個阿嬌咧就嫁俾佢嗰個景帝嘅大仔，但係嗰個友咧唔制，就話佢咧就好刁蠻嘅，咁於是咧就結果就搞 Q 甩咗佢，即係咁樣樣。所以漢武帝先做到皇帝，但係呢條友咧就成日呷醋嘅呢個阿嬌係，即係做皇后呷醋死梗嘅，即係皇帝奉旨去滾嘅，即係你唔俾皇帝去滾，即係呢個咧真係好大鑊。咁於是咧，同埋咧就話佢咒咗呢一個皇帝，即係又話掘到呢個即係做啲公仔去咒。佢嗰陣時係咪即係司馬相如係咪即係曾經呢個皇后係請佢即係俾錢佢？咁咧佢呢度咧就講到咧，將佢咧就擺咗落去冷宮嗰度。咁咧冷宮嗰度咧，皇帝就跟咪揾佢。咁於是咧佢就用咗100斤黃金，就係請司馬相如。嗰陣司馬相如咧就已經係好出名，即係作咗上林賦。又作一篇長門賦，即係講點樣幽怨法，希望咧就係即係呢一個漢武帝咧嚟睇佢嘅。漢武帝從來都唔會睇，從來都唔會睇漢武帝，即係超中意呢個。睬你都傻啦！即係佢漢武帝跟住中意衛夫人啦，中意李夫人啦，中意歐奕夫人啦，即係幾個點會再理？仲漢武帝仲有男寵添。係啊，即係佢仲有千金縱買相如負啊！覓覓此情誰訴啦？即係你呢啲咁嘅情啊，根本係冇機會同人哋講嚇。
君莫慕，君不見。但係你嗰啲得寵嘅人，你唔好開心啊，你唔好去跳舞啊，玉環飛燕皆塵土。就算你係當時得寵到好似楊玉環、趙飛燕咁樣，最後都係變咗塵土嘅啫，好快就過去咗啦。斜陽正在，煙柳斷腸處。你上去嗰個樓台度一望，斜陽落喺邊度啊？即係咁樣，個煙柳斷腸處，即係呢兩句咧就係好出名嘅，即係咁樣。喺煙柳飄渺之間，即係嗰個夕陽消失，即係個時間消失，即係咁樣。咁呢一個又講翻到，即係呢個即係等於講到楊玉環就講到嗰個梅妃啦，即係呢一個係世傳個梅妃嘅首詩啊，即係因為佢似長門賦嘅，就係呢一個唐玄宗即係唔要梅妃，即係梅妃寫首詩俾佢啊嘛柳葉雙眉久不描，殘妝和淚濕紅燒。長門自是無梳洗，何必珍珠為寂寥咧？即係咁樣。真係梅妃寫嘅。世傳咯，我懷疑嘅呢一個係即係佢又會唔好似即係係咯，整一白金翻嚟，即係買咗佢或者請李白啊。咁小生辛棄疾寫首詩嘅時候咧，佢喺人生嘅邊一個階段？佢係40歲寫呢首詩嘅時候，即係嚟嚟去去都係唔得意㗎。咁佢嘅風格好少一首咁樣嘅詩嘅，咁所以咧就後人覺得呢首詞咧就係非常之好，即係咁樣。係咪可能係假嘅咧？唔會嘅，喺辛棄疾詞入邊嘅呢首係，因為睇佢風格咧寫得比較軟弱啊。係啊，咁同埋即係辛棄疾一般嘅風格，似乎有少少唔同，係咪咧？係啊，啲風格唔同，即係所以人哋成日都 call 呢一首詞嚟到做亦都係非常有代表性嘅，即係咁樣。即係其中一種比較有代表性嘅辛棄疾嘅詞啊。OK。咁小生講到呢度，我又有一樣嘢想問你啦，即係中國嘅詩歌入邊咧，你覺得呢個張若虛嘅呢個《春光花月夜》咧，係咪已經到咗中國詩嘅最高峰咧？即係好難講咩叫最高峰喎，即係呢一個就因為佢嗰個即係寫得好嚴厲，係同埋即係佢對個即係成個一個宇宙一個好深嘅睇法啊。咁所以但係即係好可惜咧，就呢個人佢淨係寫呢一首，即係呢個所謂講嘅叫 one hit wonder。唔係好多人都係咁嘅，即係你如果睇翻唐詩300首嚟講，好多人得一首嘅啫。其實就係即係其實寫一首已經係好難嘅，寫一首成好好嘅已經係好難嘅，其實係。因為但係會唔會係話即係佢哋寫好多，只不過話即係佢哋失傳咗，唔能夠即係入到即係一般嘅選擇入邊咧？咁你長許300首係即係教書？佢唔係300首嘅，因為有好多譬如唐代好著名嘅詩人啊，譬如黃漢啲，好多都唔入嘅，即係三離三別都唔入唐詩300首。但即係話教材嚟㗎嘛，出名嘅咧就係即係其實詩咧就多數咧就作品比較多嘅，小説咧就更難。